蘋果嘅 iPhone 6或者係 iPhone 6S 咧，其實係一部相當之快嘅手提電話嚟㗎。咁但係咧，當你每一次要開 Apps 嘅時候咧，佢都會有少少 animation 拖慢咗你部機。你想唔想將嗰啲 animation，即係嗰啲飛出嚟、縮翻入去、又 zoom in 又 zoom out 嗰啲模擬動畫熄咗佢咧？如果熄咗佢嘅話咧，你部電話會再快啲嘅。點做法？好簡單。嗱，做法就非常之簡單嘅啫。呢部咧係 iPhone 嘅 6S。嗱，當你咧每一次開 App 嘅時候咧，佢都會有一啲嘅模擬動畫 animation 嘅，好似 zoom 入去跟住 zoom out 咁樣。咁其實咧感覺上咁樣係慢啲嘅。有啲咩方法咧？你可以去 settings 咧，撳 accessibility 咧，跟住咧就去 reduce motion 嗰度，跟住咧開咗佢。開咗佢之後咧，佢就會少啲。動畫模擬，包括咧都仍然係會飛 in 飛 out 咁樣嘅。咁最近咧有人就揾到個方法，可以將所有嘅呢啲 animation 咧都消失，而且咧仲有一個 iPhone 嘅小 bug 嚟嘅。點整呢？好，咁首先咧熄翻個 reduce motion 啦，跟住出翻去轉頭跟住咧就喺 accessibility 嗰度咧整一個叫 access touch， 你就會見到右下角咧有呢一個白色圓形嘅，將佢拉到去最右下角，跟住咧。你就喺個電話嗰度咧揾翻呢個 search 嘅功能。點樣揾呢個 search 嘅功能咧？就係向下拉一拉，跟住推翻上去，跟住向下拉一拉，你推翻上去，再向下拉一拉咧，你就會開始見佢越嚟越快。跟住慢慢整下整下咧，你就會發覺啲 app 你一撳就即刻會去噶啦。係咪好簡單、好方便呢？整完之後咧，部機感覺真係快咗，亦都唔會整壞你部機嘅，唔使驚。不過提提你，當你 reboot 部機嘅時候咧，佢又會變翻正常噶啦。嗱，另外咧嗰個小圓圈啊，即係呢個 Access Touch 嗰度咧，你 set up 咗部機之後咧，你可以喺 settings 嗰度熄翻佢，咁就 OK 噶啦。